咁多位網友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呢個頻道啊！又聽下方榮測下八字啊，講下古仔都幾過癮啊！冇錯，咁啊師傅，上集就講到咩《心經》有兩句啊嘛，咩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係嘛？咁啊要請教下你啦，因為素來知啊，你係信佛㗎嘛，好似有啲研究應該。今日主題應該息息相關啊！咁你喺《心經》嗰度啊，觀自在菩薩啊嘛，含身般若波羅蜜多時啊嘛，照見五蘊皆空啊嘛，嚇！跟住佢話咩？空即是色，色即是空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其實咧就佛經咧就講咩咧？講因緣和合嘅因緣啊，我哋叫做世間萬物咧因個因緣而聚啊嘛，一個因緣散而散啊嘛，所以人生嚟講咧，佢話咧聚散就有時啊嘛，呢啲因緣和合啊，有冇聽過啊？因緣和合？嗱，和合我有聽過，嗰啲法事嚟嘅。佢唔係講呢啲，嗱譬如咁講啦，即係咁講啦，一張台咧，咁如果你話一張木台面頭塊玻璃嘅四隻腳嘅，係咪先？佢係用唔同嘅樹做咗四隻腳，或者唔同一塊木材嘅板擺塊面，嗰塊玻璃可能咧就另外去製造翻嚟嘅，因為咧嗰個木頭同嗰個木匠有個因喺度，個緣分一度嘅，個木匠就將呢嚿樹木斬成四隻腳，跟住攞塊大啲嘅板擺喺面頭，咁咪形咗台咯。跟住佢認為唔夠靚嘅，整塊玻璃落去啦，係咪先？咁玻璃同呢個木咧就產生一種因緣啦，係咪先？佢因為因緣聚啦，就成一張台咯，咁如果咧，睇下咧，即係咁講咯。個木頭擺得太耐嘅時候，佢會壞噶嘛，成住敗空噶嘛。我哋叫咁個木頭承唔起呢塊玻璃嘅時候，咁呢個主人咁覺得呢張台嘅都係舊時候要掉咗佢啦，唔係有危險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冇錯，係咪先？咁咪佢呢個緣盡嘅時候咪散咯，台唔係台咯。緣起緣滅咯，冇錯啦。佛家就講啲因緣和合咯，因為有因緣到啦，咁佢先聚埋而成一張台咯，佢個緣盡嘅，一張台咪要散咯。咁即係話俾你聽啦，世間嘅嘢咧，你眼前而家見到嘅未必係真嘅，而家 AI 年代更加唔會真，我哋叫做呢啲係嘛咁變咗嚟講咧，即係話咧，世間一切萬事萬物咧，因為個因緣而起，亦都因緣而盡而滅咯咁即係佛家講成住敗空啦。咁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即係話色有形之上，你見到嘅。今時今日喺度嘅，佢係咪實在就喺度啊？但係佢係唔會長久嘅。嗱，譬如咁講啦，傳說香港個小島就唔知喺邊度，咁大地震，咁跟住整咗個香港島出嚟，係咪先？咁香港實在真係有個島喺度噶嘛？1000年後或者500年後，呢個島會唔會陸沉咧？咁冇咗噶咯喎！即係有形嘅嘢係不長久嘅。係啦，所以佛家所講嘅就係話俾你聽咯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色係有形之上，但係他日佢都可能冇咗嘅。空你話佢冇咩？當佢因緣一到嘅時候，佢又會出現啦。咁即係話俾你聽，人世間嘅嘢唔好太過執着咯。咁睇嚟呢個都係。佢又應該乜都空晒嘅，呢個命主就咁呢位事主嚟講嘅都算叫做話，即係決定得快咯。我哋叫做呢啲係嘛咁變咗嚟講嘅，咁你佛家所講嘅，咁世間一切嘅嘢因為因緣而起嘅，緣盡而散嘅，咁有時人生嘅嘢就係咁咯。我哋叫做即係咁講咯你嫁個老公唔好嘅唔緊要，最緊要走得快，係咪先？緣盡啊嘛，緣盡就要走噶啦。我哋叫做呢啲佛經有個故仔好好笑嘅。咁咧阿大和尚咁飲開嗰隻茶杯。咁佢都有啲中意嘅，大和尚個茶杯中意嘅。咁個小沙彌嘅和尚仔，日日都同佢打掃啊，咁啊睇洗杯啊咁啊，一日唔覺意
唔覺意咧打爛咗阿大和尚嗰隻杯，係咪先？咁打爛隻杯，大和尚咁中意嗰隻杯打爛咗，呢雲聽鬧嘅呢雲啱唔啱啊？係。咁小沙嚟同阿大和尚講，佢請教大和尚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師傅究竟點解啊？哦，世間嘅嘢你見到有嘅，未必為有；冇嘅亦未必為冇。佢因緣一盡嘅一到嘅時候就在，因緣一盡嘅時候就移散。哦，跟住個小沙嚟同阿和尚講：師傅，我明白啦。你台頭嗰隻杯，佢同我哋嘅緣分盡咗啊！咁樣單嘢咯，係咪先？唉，咁先小沙嚟到道行啊！我哋叫做有道行，係咪先？好啦，今日呢位事主咧，呢位女性嚟㗎嚇咁呢啲命就係好話唔好聽，都成19年前算㗎啦，已經。我哋叫做呢啲嚇。咁佢點樣咧？咁就你大家都見到㗎啦。佢四柱又係純陽嘅，又係純陽嘅嚇。咁即係年青嘅時候咧，愛情嘅偉大啦。呢啲見到嘅。愛大過天係嘛？係啦，戀愛大過天啦，為咗愛情嘅不惜一切啦嚇，都唔理嗰個男仔嗰個本性啊點樣啦嚇。嫁咗佢之後嘅，先發現哦，原來個老公咁爛賭嘅。都好爛賭啊！即係咁講啦，兩公婆咁屋企有少少錢咁樣，竟然間咧佢個老公咧可以咧輸咗現金啊！即係當年嚟講好犀利啊！佢話俾我聽成500萬啊！500萬即係買唔買到一層樓咧？哇！嗰陣時買到有餘啦，係嘛？嗰陣時4房都買到啦。嚇！4房？係啊！唉，我哋叫做咁多錢呢？有啲難賭咯，賭錢係真係冇數計㗎。即係澳門見㗎咯。冇錢難賭冇數計㗎難賭，我哋叫做真係冇數計㗎。咁輸到樓啊車啊現金啊冇晒咯，跟住一條路啦，唯有斬纜咯。斬纜離婚咯，唯有嚇咁斬纜離婚嘅，咁後期又再到第二個男人啦，咁又跟咗佢啊，咁始終條命係為夫勞苦，始終都為夫勞苦，係咪先？咁跟住真係人生嘅嘢，咁有陣時際遇咁樣嘅，都走嚟有時問下我哋呢啲咁嘅算命佬啊，條命點解會咁啊咁樣咯，我哋叫嚇。就想請教師傅啦。點解佢條命可以嫁個老公咁鬼差嘅咧？唉，直因命易運啦，我哋叫做呢啲。第一咁你戊土你子月財格，咁而家財格幾好嘅，我發覺財格啲女性咧就自然就旺夫噶啦，我哋叫做財格啲人咧有時咧就旺到老豆嘅都嚇呢啲嚟講嚇。因為財星有力啊嘛。唉，你月令財星最有力噶嘛，我哋叫做呢啲。奈何咧呢個八字咧，你見唔見佢爭啲咩啊？爭緊啲木啦。爭緊啲木咯，土命見木為夫啊！咁又覺得即係要以財生夫啊嘛。係啊，咪用財生夫咯。咁我成日都喺初班嗰度咁講噶啦，係咪先？女命以財是夫啊嘛，夫星透出嘅，如果印重嘅，咪可以旺夫而享福咯。女命財重嘅無夫嘅，就不斷用財生夫咯，而即係如果冇印，即係如果係先共患難，你話共富貴啊，唔到佢啦。唉，冇啦，啲男人全部都共患難嘅，全部共患難嘅，係咪先？咁其實我即係成日咁講噶啦。咁如果你話頭即係嫁錯人嘅，唔緊要，而家呢個年代離婚好平常嘅事啫，係嘛？最緊要識走咯，唔識走大件事啊！呢啲係嘛？醒目嘅。係啊，咁你見到啦，呢個八字咁嗰個夫星完全唔掂啦，個夫星係嘛？得神中一點月望係嘛？咁變咗嚟講嘅。咁你嗰個為夫為得咁緊要都好難搞啦，戌同辰就爻沖啦，子同又沖啦，係咪先？四柱動搖啦，呢啲八字天干比劫成群嘅，咁即係就咁你睇落去咧，呢個女性啊，咁嫁個男人都即係
都係不良噶啦，唉。手令係啊，又個呼聲啊，楚木玉桃花啦，跟住又要養啦，跟住又有衰位啦，咁跟住仲要死埋添嗰啲咁嘅款，你呢啲命嫁個老公點掂啫？我哋叫做呢啲。係啊，所以就一命二運啦。咁你23歲行月有，咁啊早結婚嘅，咁啊早結早離啦。咁33歲行甲申嘅，咁啊第二次婚姻就稍為好少少啦。但係最終嚟講都係麻麻地嗰啲，因為你個命係咁啊嘛。個命係咁啊，真係冇辦法啦。呢啲所謂一命二運，一命二運咯。我哋叫呢啲真係嚇。咁有時命生出嘅，冇辦法啦。咁所以呢啲八字咧，有陣時咧諗翻下啲佛偈咧，會心理平衡啲㗎。咁呢啲係咪先？開心都要嗰啲宗教落直下嘅。係因緣和合啊嘛，因為因緣而聚啊嘛，緣盡而散啊嘛，係咪先嚇？三世書有講噶嘛，你今生受嘅嘢就係你前世做落嘅因啊嘛，今生承受嘅果啊嘛嚇。咁如果你知道呢樣嘢嘅時候，原來我條命係咁嘅，你係咪得到好好嘅答案咧？咁啊，個人就自然就豁達啦，豁達就現實咯。命啊嘛，明唔明啊？咁我哋做個小總結啦，又咁見到睇下個老公得唔得力啦，或者講咁啊睇下首先個八字入邊呼聲有冇力啦。咁如果冇呼聲，咁啊有財嘅，可能啲女性就辛苦啲啦，為夫勞苦啦。咁生落一個呼聲就睇下有冇印，可唔可以攞到老公嘢啊？咁呢個有印都冇用啦，個呼聲都唔掂咧，咁咪 keep 住共患難啦，即係去唔到冇富貴嗰步啦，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唉，有時女命你個呼聲坐呢啲咁嘅位啊，真係都冇晒辦法㗎啦，呢啲冇辦法啦，咁呢啲就真係聽下佛經啦嚇。係啦，咁如果中意我哋啲片嘅就俾個 like 啦，分享下啦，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啦嚇。咪係咯，支持阿傑哥仔嘅1啦，支持阿方師傅2係嘛？係夠啦，都唔記得咗啦嚇。片到呢度啦，好，再見。好啦，再見啦，拜拜。